今日嚟到呢個竹前園站，咁就其實今日係去邊咧？今日去覓島一日遊，但係覓島我係估唔到今日個天好似都麻麻地，估唔到。不過唔緊要啊，起碼冇落雨先。咁而家前面呢個就係搭巴士去。我而家落咗車啦，我哋咁啱啱就係搭呢架巴士嚟。咁而家呢度就係叫做芥屋啦，芥菜個芥，菜個芥。咁就我哋而家落咗車，咁就準備開始行去。日本人就係咁噶咯喎，真係行呢度，真係行呢度。佢就係坐呢啲船出去啦。如果我哋陣間出海啊，坐船出海睇呢個玄武岩啊！我哋嚟呢度。咁其實呢度有幾間食海鮮嘅店嘅，咁就前面越諗住食呢間，唔知有冇開咧？哎呀，冬季啊，卡奇小屋啊，唔知有冇開咧？佢先係冬季嘅喎，呢間唔知有冇開咧？要晏啲先，而家應該未開嘅，其實而家好早嘅，而家10點幾。而家未開，應該個樣唔似唔開嘅。呢度有呢個大門遊覽船啊！哇，唔係喎，比我想象中多人喎。原來我仲以為冇乜人添，我仲以為好少人添。好，就係呢個啦。日本3大玄武洞中最大嘅洞窟。哦，唔係，係坐呢啲應該大隻呢啲。哦，咁都 OK 啊，都唔係好細隻啫，比我想象中大隻嘅。好，我哋去咗買飛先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遊覽船啦。而家準備上船，大家就唔係好大家啦。我諗大概都裝到20個人。你行落去啊！我哋而家入緊去㗎咯喎。哇！我哋而家入緊呢個洞啊！各中の玄武岩を触れた様子を出し、高さ70メートル。この下に奥行き90メートルの日本最大の洞窟が地下に向かって開いていて、入り口の水深が7メートルあるよ。全山を大神社といって、大渡りの狼。我而家就喺呢個洞裏邊啦，我哋入咗去。其實我哋會唔會駛入去嘅咧？我哋唔會，我諗明明就喺呢個位度，係咪就喺呢個位度咁樣嘅啫？
哋啱啱就入咗呢一度啦，嗰、個窿窿啊！我哋入咗嚟呢間叫做白賓家，而家嗌咗碟海鮮，暫時。我哋捧碟海鮮嚟睇下，見唔見到？就係呢碟啦，呢碟3000幾yen呢碟海鮮。好，咁而家就食呢個燒海鮮啦，對住個大海食。好，我哋燒嘢食啦，開始。我而家已經喺度燒緊啦，不過其實呢個 set 唔係好多嘢啫喎，我哋可能要加少少蠔，因為得一隻蠔啫，原來呢個 set，呢個應該係一人 set 嚟嘅啫。我哋啱啱咧就嗌多咗個10隻蠔啊，就係呢度啦，啱啱而家開始燒緊啦。條魚都差唔多啦，我其他人都食晒啦，不過我就覺得OK 啦，都鮮嘅，不過我都幾貴而家食燒海鮮。食嘢繼續。咁我哋就食完嗰個燒烤啦，嗰個日式燒烤，燒呢個蠔啊，就 OK 嘅，幾好食嘅，唔錯嘅，啲蠔好肥美。咁而家就嚟到呢個夫妻岩呢度啦，搭巴士過到嚟，好快。其實坐嗰架巴士，快速嘅巴士就大概20分鐘啦，就坐到過嚟啦。出邊嗰個就係夫妻岩啦，咁前面有個白色寮居。落咗嚟呢度啦，而家最衰今日冇天啦，好天就靚啦。人就唔算好多咯，不過都叫有嘅。我哋又坐低咗啦，而家嗌咗少少嘢食，喺度諗住歇一陣。而家就係喺呢個夫妻岩附近啦，喺隔離。嗌咗個熱狗啦、hot dog 啦，同埋嗌咗個薯條嘅。咁其實啱啱食個燒蠔又唔係真係好飽啦，即係其實都係略略食下嘢。就食咗呢一間鋪頭啦，食緊，等緊嗌咗，對住個海灘食嘢好正啊！已經埋過海啦。我哋又食嘢啦，食呢個熱狗加薯條啊！喺度超下先。哇！我哋仲喺度影緊呢度啲相啊。其實呢度都幾多嘢影，不過就好凍好大風咯。今日都幾多嘢影，仲有啲千秋啊，有啲桶啊。跟住呢度有間嘢食店。幾靚嘅呢度影相，真係情侶咧一定要過嚟影相打卡，係唔錯唔錯嘅。我要好似你咁樣影。哦，好。
而家我哋又搭巴士嚟咗個新地方啦，呢度又係俾人哋打卡影相，呢度有條天國的階梯。呢度個隨意門，呢你着翻件衫。個好危險啊！哇，都驚驚地喎。雖然呢度冇水 OK 嘅，夠啦，我唔敢再出啦。呢度好多千秋玩啊！哇，好高啊！ひっくり返したのか。めっちゃ重い。咁其實就係咁啦，咁就好搞笑。嗰度條木喺度，哇！啲人好，咁而家就準備搭巴士啦。好，咁而家搭巴士就返 JR 站。我哋翻嚟博多啦，而家入咗嚟呢個博多華味鳥啊，食呢個華味雞啊，係啊，今晚食華味雞。嚟博多梗係食華味雞啦。咁其實而家好早嘅，而家係5點幾，因為我哋冇 check，我哋冇 book 嘅，所以早少少嚟。5000 yen 嘅人錢，咁就而家嚟咗2個前菜。こちらは花コースの山菜です。好，再加呢個。こちらは生ハム盛りと炭火焼きです。好，食嘢先。好，咁就嚟咗呢個應該係油甘，係咪油甘魚咧定係劍魚咧？我都唔係好識分，唔記得咗。跟住就有個呢個主角啊，今日雞湯。而家落緊呢個雞滑，同埋我哋個雞湯。咁佢會有一個雞湯俾我哋飲啦。而家就試下雞湯先。This one quick 3 minutes. 哦，OK。This one same time 3 minutes. 嗯 And this chicken bone is within here. 嗯，OK。Connecting this one. Okay. 哦，OK OK。
一盤菜，咁我落埋啲雞肝啊，同埋雞肉落去。哦，OK。咁我哋食完個水炊雞啦，同埋食咗個最尾嗰個飯啦，炊飯啦。咁而家就食甜品，我都未知呢個係咩甜品嚟嘅喎，唔知咩嚟嘅喎，試下先。哇，好腍喎！有啲似紅菜。唔係士多啤梨，唔係係士多啤梨嘅，係士多啤梨甜品嚟嘅。哇！咁個雞都好滑好濃啊，個湯都好食嘅，唔錯唔錯。咁就食完啱啱個雞鍋啦，好飽啊，好夠食啊，其實都幾夠食啊，好飽啊，我覺得。咁陣間咁而家就周圍行下街啦，8點先收啊。而家我發現博多好多嘢8點先收，咁而家就睇下 Eddie 先，睇下買唔買到鞋先，就係呢間啦。我而家入去望一望，我又嚟到呢一間啊。其實呢間我之前都嚟過㗎啦，係啊呢間。咁而家又嚟一間，我又買咗嘢啦。我買咗一件灰色嘅打氣衫啊，訓練衫，好舒服啊。係啦，咁我女朋友都買咗對鞋，佢喺 ABC Mark 嗰度買咗一對Eddie 嘅鞋啦，係啊。好，咁而家差唔多，其實差唔多8點啦，啲嘢都差唔多收啦。咁就係咯，咁你再周圍望下，就應該都返酒店啦。哇！一出嚟就見到呢間嘢買咗個鯛魚燒，哇！我女朋友已經食緊個鯛魚燒。誒，嗰度仲有冬甩店，哦，睇下有冇冬甩買先，望一望先入去。我食完冬甩之後咧，又喺超市買嘢啦。咁而家咧就準備返酒店啦。咁我就喺度天神街頭拍下片。呢度應該係天神街頭比較旺嘅街道啦。打機，因為呢度打機係最多啊，全部都係啲機鋪。可以行出去到。夾公仔啊，喺呢間。有咁沙 ？Start 啊，中間。
同埋嘅睇唔到喎。哦，佢逐下打嘅。都打得幾慢。琴日一個打緊啊！得啦，有嘢飲啦。攞支飲筒。好，我哋飲嘢啦。咁而家11點啦，啱啱酒席休息咗一陣。好，咁而家就諗住食呢一間博多一口餃子。其實好近酒店啊，因為酒店一落嚟就係㗎啦。好，而家入去食嘢。哦，咁啱啱食完啱啱嗰間博多一口餃子，好好食啊！咁啊，total 其實食咗兩碟一口餃子，再加埋一個炒麵，跟住2杯酒，咁就食咗2800 yen，都幾抵食，唔錯。咁而家就準備返酒店，咁好啦，咁今日就又完啦，一日見，拜拜。